喺城市嘅流動之間，設計與工藝嘅相遇，傳統與創新嘅交融，呢個就係我哋全新嘅作品 Old New New Old。今次我哋想做呢個 Old New New Old 嘅 project， 其實想帶出一個100% design in Hong Kong、100% made in Hong Kong 嘅一個家品設計嘅項目。試完幾個月之前啦，咁我屋企開始要設計我哋自己屋企嘅 project 啦。我設計過好多嘅唔同嘅 project 啦，咁到自己屋企咧，咁對自己嘅要求就比較高少少，想放一張好 centerpiece 嘅 coffee table 擺喺屋企。咁今次個 project 裏邊咧，我哋就用咗好多啲傳統嘅工藝啦，咁用一啲新啲嘅現代啲嘅手法去做咗我哋嘅 coffee table 同埋一張書台。所以我就同阿 Thomas send 個 email 過去，同佢講可唔可以一齊去生產去合作？咁佢哋一睇完嗰個 concept 都正喎，可以去試下。咁我哋對今次嘅合作就非常之滿意，因為阿 Max 本身係做開室內設計，咁我哋咧就主要 focus 喺做家私嘅，所以兩個唔同嘅 idea 夾埋一齊咧，就會好似依家咁樣出咗一件新嘅產品出現咯。想將所有嘅嘢 blend in 埋一齊，去令到喺一個現代嘅家私裏邊有一啲傳統嘅工藝，咁包括一啲入榫嘅技巧啦，同埋一啲捲簾門嘅趟門啦，咁就係一啲 tempered doors 啦。咁加上我哋又用咗我哋自己設計咗一個弧形嘅 S 型嘅 handle， 同埋一啲好有功能性嘅嘢。咁本身木材嘅延展性就好低嘅，咁要做到彎位嘅時候咧，其實對木工嚟講最難處理就係彎嘅位咯。咁今次兩件嘢全部都係彎嘅，咁所以咧我哋要曲木咧呢件事係需要好多時間去處理嘅。咁除咗曲木之外咧，咁我哋仲會有門啊嘛。咁你門都係要沿住個曲位做啦，所以我哋依家就會做咗一個趟門，由好多格去做成嘅，咁佢就可以沿住個彎位咧，就可以做到開合咯。其實一個靚嘅高水平嘅家私咧，其實唔係一定喺歐洲或者喺日本去製造，其實香港都有能力去創造到一啲可以有功能性啦、有美觀性啦、有實用性啦，亦都有傳統嘅工藝，可以放到喺唔同嘅家居或者唔同嘅 project 裏邊。Old New New Old 係一場設計與工藝嘅對話，向時間致敬，為生活增添一份低調嘅優雅。